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今日咧要帶 BB 去 Costco 啦。我哋屋企附近咧新開咗間 Costco，喺拉斯維加斯嘅西南區。依家就叫醒佢啦，去睇下呢間新開 Costco 先捧下場。佢好唔情願咁醒咗，依家喺度發緊夢。而我哋咧執齊晒嘢咧，就準備出發啦。咁呢間 Costco 咧，我哋呢度去咧就係5分鐘左右。睇個天都好藍啊，好陽光好好啊！依家拉斯維加斯越嚟越發達啦，尤其是我哋呢個西南區越嚟越多 shopping mall 啊，或者係超市嗰啲，非常方便。之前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呢間 Costco， 我哋10點零鐘到嘅，已經有超多車啦。同媽咪影翻張靚相先。之後呢，我老公就拎阿 BB 出嚟啦。我哋諗住今日唔推車，就咁孭住佢。你睇佢幾扭計，又陽光又曬又剩咯，佢都唔係好適應啊。睇佢啲頭髮好搞笑啊，飛晒起身。咁睇下我哋今日呢去買嘢要用幾多錢先，因為次次嚟 Costco 呢都預咗係要用一大筆嘅。依家有好多產品都好貴啊，依家你可以見到啦，我哋就去到啦。咁出邊呢就係搞卡嘅，開卡啊，開會員嘅 counter。跟住入到去呢，就係咁樣啦，一入到去呢，就俾呢個桑拿室吸引住啦。不過喺拉斯維加斯，我老公話：唉，日日都好似焗桑拿咁，邊使要呢個嘢啊？搞笑啊！佢真係，佢同 BB 走入去試下，感受下，搞笑啊！咪咯，桑拿室咯喂！哇！諗住買個桑拿室。係啊。我哋之後就去睇肉類啊，同埋蔬果嗰啲。我感覺呢一間 Costco 呢，好似好多嘢都平過之前我哋去嗰間咁樣。可能係啱啱新開張啦，佢所有嘢都做晒特價，肉類啊、蛋啊、全部嘢啊，呢啲奶粉啊、包啊、零食啊嗰啲全部做晒特價，係比一般嘅平啲嘅。我哋就買咗好多嘢啊，買咗幾罐奶粉、一啲保健品、拉麵、餃子、零食，總言之好多嘢啦。你可以見到係非常之多人㗎，我哋去到最後尾呢，就唔等嗰個自動排隊嗰度啦，就排俾人嘟嗰度。一朝早9點幾10點鐘啊，超多人啊，個個人都買好多啊。滿載而歸，擺返架車之後返屋企咯，同大家分享一下 BB 嘅情況啦。佢好鍾意出街啊，出到街呢，完全冇喊，帶佢出街都幾容易下嘅，但係辛苦咗老公咯。返到屋企啦，準備接返佢入去 ，BB 優先啊！帶返佢入去先，再泊架車攞返啲嘢。今日呢，就買咗好多嘢啊，好充實。主要就係同媽咪買到啲嘢，啲保健品嗰啲咯。我哋返到屋企呢，我哋阿吉啊，第一時間睇下 BB。姐姐啊，掛住 BB 啊，另外一隻姐姐走出街啦。一出去呢，真係熱到佢呢，紅晒塊面陰公。之後老公呢，就去拎嘢啦，你睇下一大車廂都係嘢啊！今次買咗好多保健品啊、零食啊嗰啲咯，同埋佢有獨立包裝，所以非常之可好噶，可以帶返工。有好多都做緊特價，所以我哋買呢就打孖嚟嘅，奶粉啊、餅乾啊、pizza 啊嗰啲咯，總共盛惠400幾蚊。咁呢個數其實都可以嘅，最緊要係買得開心啊！我哋呢個視頻又去到呢度，如果喜歡就點讚、訂閱同分享啦，拜拜。